我講你都唔信啊！用你喺香港一個廁所嘅價錢咧，喺呢邊可以執翻到一線海景嘅大別墅喎。走，我哋入翻去睇下，一入戶做翻個圓瓜。咁呢個風水學裏邊叫做擋煞啊！我哋吧台咧放喺呢個位置，飲翻2杯。左手邊就係我哋泳池，直接潛水梗係唔得啦，飲酒千祈唔係潛水啊！如果唔係一潛就不返噶啦。跟住我哋負1樓咧停車位係送嘅，仲有我哋嘅 KTV 室咧就係直接到樓下噶啦。而家入翻我哋個客廳啦，因為佢客廳同埋餐廳係連埋一體嘅。OK， 咁3-5個家庭過嚟住戶咧，食完飯就打麻雀，打完麻雀梗係 KTV 同埋 BBQ 啦。OK， 我哋上翻2樓睇下。而家上到我哋2樓咧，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大肚間，跟住右手邊都係個大肚間喎。嚟到最大嘅大肚間咧，仲配埋浴缸，3個原生態嘅家庭住喺嗰度，度假係非常之啱嘅。而家上到3樓啦，仲有個米8床嘅大肚間喎。咁呢度咧可以住翻多個家庭啊。咁3樓呢個大露台咧，梗係俾翻你過嚟住嗰陣時係 BBQ 啦，再加上我哋可以望出去咧就係360度嘅一線海景嘅。咁個戶型真係嘅，你喺香港一個廁所嘅價錢就可以執翻低。有冇興趣？有興趣嘅關注我，帶你睇咁多靚嘢。